去到第44條嘅題目 ，The table below shows the scores in marks and the corresponding standard scores of the three students in the test。好啦，以下個表啦，就顯示咗呢3個學生測驗嘅分數啦，同埋呢一個標準分。翻 S 求呢 S 嘅值啦。咁呢數據呢俾咗我哋啦。咁樣做呢，一開始41減呢巴 S 留咗巴 S 個 mean 啦，平均數啦。咁呢係都係呢-3寫個 sigma。嗱 sigma 咩嚟呢？就係個 standard deviation 啦，標準差。同樣啦，86減個 mean 平均數啦，巴 S 係得6 sigma。分別係1式同2式啦。然之後點呢？我將2式減1式，計到呢86減41係45啦。6個 sigma 加3個 sigma 係到計到係9個 sigma，嗰粒 sigma 呢係5嘅。然後點啊？86減呢個平均數啦，係得6乘5 30，計到呢個平均數 bias 係56。好啦，又有平均數 mean，又有 set deviation 標準差，咁當我咧直接咧揾 S 啦。S 係得嚟咧63減56 over 5，咁計都係1.4。